有咩心情啊？晏晝請食放題唔使講就準備攞第一。即係我係 fucking champ 啊！呢個嗰個冠軍，呢個冠軍 Championship 今日 show day。OK， OK，let's go。睇下如果準備拍片啦。而家等我大佬。OK。cut。真係睇得到。點可以影高啲啊？
要嘅時間，支持譚俊豪嘅朋友又係你哋歡呼嘅時間。好啦，輪到三甲啦，季軍啦喎，呢個 number 係派咗出嚟㗎嚇，佢就係140號嘅黎軒。咁下場喺我袋度，我啲驚你唔見咗。